我中意影相，因為其他人會對住我笑。Fly me to the moon and let me play among the stars 又影都唔好睇。總是假裝可以，都是孤獨的倒影，折磨自己那麼多的輸贏，所有規則毫不清晰。覺得自己唔係咁唱歌。我唔中意自己歌聲。我帶你去睇個地方啦。咩嚟？哎呀，你行咗先啦。哇！喂，搞咩啊你？喂，真係我嚟㗎咩？全部係啊，呢個咪你最真實、最自然嘅樣咯。嗱，睇下笑得幾靚。咁有心，多謝你啊！我用心角度令呢度變得更好。其實你影相嘅時候都好吸引啦，你都有自己獨特嘅一面㗎。睇下，幫你影張先。